我想介紹下我嘅公司，就係叫做 NanoDoc。我哋有兩個專利響美國，我哋有自己嘅廠響中國做中國嘅市場，亦都有自己嘅廠響美國做美國嘅市場。咁依家我哋就開咗新加坡公司辦公室，就係代表全世界，除咗中國同埋美國。咁今日我想解釋嘅，當然要俾一個 disclaimer 啦，因為我嘅廣東話唔係十分好好，所以如果咬一字講得唔正，我要先道歉。不過我盡量分析我所知道嘅資料。今日我知道係對於好多新朋友喺呢度咧，好歡迎你哋喺呢度。呢個公司咧，真係我係放咗好多時間嚟研究點解我選擇呢個公司喺呢個保健品。我哋本身都係自己廠家，亦都係做保健品嘅，所以咧，關於到告民嘅方面咧，我哋都係我哋有另外一個公司30年咗，就係幫政府幫公司申請嗰啲批准嘅 document 嘅product 同埋直銷都係喺呢個30年嘅單位入邊。所以我哋首先依家好啦，我想正式做呢個 presentation。Health is not just a blessing, it's our responsibility，係咪先？呢個就係我哋嘅責任，等於我哋做到好勤力，做到好多嘢，不過冇諗到咧，我哋嘅身體係好重要，因為我哋係有一個身體啫。所以好啦，我哋嘅大局係睇乜嘢咧？就係我哋個個都同意，我哋愛好健康，我哋唔愛呢度痛嗰度痛，我哋亦都愛我哋嘅情緒啊，我哋嘅心臟啊，我哋嘅頭腦啊，仲可最緊要就係咩？如果我哋真係要揾錢嘅，最辛苦嘅就係講乜嘢咧？起身朝頭早，哎呀，我唔知道我嘅錢擺咗邊度啊！因為你最愛嘅人咧，你都忘記咗佢嘅名。咁如果有咁嘅情況，我哋做人仲有咩意義咧？係咪先？所以咧，呢個係好做健康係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嘢。第一代就係 symptom。咩 symptom 咧？就係響18年入邊咧，1980年開始，好多公司、直銷公司、原養公司有好好嘅產品出嚟。佢哋你聽過有啲公司就講乜嘢咧？我嘅產品有呢種嘅成分500個 milligram，咁你嘅產品咧係有300個 milligram，所以咧就輸俾我啦。咁我嘅產品就好過你。你聽過呢啲咁嘅古仔嘛？跟住咧，有啲公司仲更加強，仲講衰人哋嘅公司唔好啊，乜嘢乜嘢乜嘢。今日我哋要響另外一個門開嚟睇，睇乜嘢咧？就係我哋想了解點解呢個18年嘅歷史入邊咧，講到健康嘅單位有咁嘅嘢出現咧？因為好多嘢我哋冇睇到。好似譬如講話，我哋去食嘢，我哋食係開心啊，食啊，一係好食咧，因為係好好食，所以變咗響呢度咧，好多醫生，譬如講醫病，有啲人咧呢度痛嗰度痛，咁你可以用幾個方式去做，一個就係我哋食藥西藥啦，痛都唔見咗啦，咁有啲係食中醫有中藥啦。亦都係做到個功能，有啲係保健品好到咧食咗痛就唔存在咗，所以咧3樣嘅方法都係可以得到嘅。不過今日點解好多全套嘅 antioxidant 啊、vitamin 啊唔可以入到我哋嘅細胞嚟幫我哋嘅細胞回復同埋健康？就因為我哋嘅身體未必有咁嘅黐係咩啊 energy。OK，咁我哋所食係愛食得健康，食得安全。不過呢啲全部我哋所睇到係好睇，不過咧未必又係真係好健康，因為呢啲嘢咧
你所睇到嘅 pollution 啊，亦都唔係你同我可以控制嘅。所以我哋今日睇到好多嘢好食，係好睇，不過咧真係有唔有咁嘅營養喺入邊，我哋唔知。所以今日我哋有一個選擇，要食唔好食或食唔健康嘅嘢啊，junk food，一係食一個 healthy food。當然我哋會選擇 healthy food，係咪先？不過呢個時代咧，大部分嗰啲人真係香港太多嘢好食啦，新加坡又係好多嘢好食，所以咧講到真係要食健康嘅嘢唔容易，所以嚇係咪呢度咁多嘢好食？新加坡又係咁多嘢好食，不過咧好多鑊氣啊！哇，呢個鑊氣好嘢啊！不過咧，我哋有乜嘢唔好咧？就係好似炸飲嗰啲，我哋唔應該飲噶。所以真係要健康，真係唔容易。所以尤其是咧，頭一代好多嗰啲 multivitamin。今日我唔係講緊邊個產品好。不過咧，我哋俾你睇，響市場有咁多個產品響呢度，個個都講佢哋嘅產品好好，哦，所以咧今日咧，我想俾幾樣嘢嚟分享，咁我大家去了解，我今日所講嘅嘢咧，有唔有啲道理咯？OK，所以咧，第一我哋可以睇呢個嘅呢棵樹有根同埋有樹，係嘛？所以頭一代嘅咧就係乜嘢咧？哦，你打抽血，你唔夠呢個營養，咁我哋食咗呢個營養就會健康啦。咁樣有啲咧就係，哦，呢病啊，咩病咧？咁睇呢個醫生，糖尿病，一係心臟病，一係咧腳痛啊，一係我哋嘅肚臍有問題。每一樣問題，頭先我所講嘅唔同樣嘅醫生所處理。不過咧，呢個唔代表我哋嘅根。點解我哋有病痛嚟點處理呢樣嘢？所以咧，冇大部分頭一代嘅就係處理呢樣嘢，未必處理到我哋嘅入邊嘅根。第二代咧就係陽氣啦。哇，個個都講市場有好多 NMN 喎，係嘛？不過咧，首先 NMN 未嚟咧，我哋愛陽氣係點樣咧？飲多啲咖啡唔夠力啊，眼瞓啊，所以咧食一啲糖啊，一係飲一啲可樂啦，呢啲 Red Bull 啦，係咪？呢啲全部咧都有 caffeine、sugar 同埋 carb energy drink 同埋 Monster，呢啲全部咧。飲咗落去係有效力噶，不過咧後果就唔知啦。所以仲聽講你睇到呢啲全部啲機啊，空街都係咪？我哋帶嘢啦，我哋瞓落床啦，有好多。其實咧，大部分嗰啲嘅產品係好嘅，不過咧，好似你瞓響床嗰度，我哋出門咧，可唔可以帶埋呢樣嘢出去咧？我哋唔可以，所以咧。我哋要着嘢嚟帶上去身體嚟先至出門，咁呢啲全部都係幫助到我哋嘅。其實我哋嘅細胞有嗰個陽氣，所以好啦。不過真正陽氣係響你嘅細胞出嚟，就係叫做 mitochondria，就係呢個啦。呢個就係我哋嘅車嘅 engine 響入邊。呢個所以咧，每一個 cell 入邊咧。大約有100到2000個 engine 喺入邊。咁如果呢啲 engine 開始弱，唔做到陽氣出嚟咧，我哋就有病痛嚟啦。好多種病，睇咩病咯？所以咧，市場話好勁啊！10年前到依家咧，呢個 NMN nicotinamide mononucleotide 都係好先進，到今日都係好多人買緊嚟食。所以你睇咁多牌子喺香港，邊個係好過邊個嘅咧？真係唔知。新加坡都係有好多牌子，亦都唔知道邊個係最好嘅，亦都唔知。所以我哋咧講到第二代咧，都係講到陽氣，有啲學氣功啊，有啲學卡拉 t 啊、Taekwondo 啊，都係
為咗流汗啊，我哋俾我哋嘅陽氣提起，所以亦都係處理緊上邊嘅嗰橛，所以下邊嗰橛咧亦都未處理到，係咪？所以咧，第二代嘅係講提起我哋嘅陽氣，我哋會健康啦。所以好多人去運動，所以呢樣嘢唔係唔好。所以你千祈唔好誤會我所講緊乜嘢好，乜嘢唔好。我哋係依家幫你分享咧，分享就係我哋其實有三代，我哋已經通過第三代，今日就係講緊第三代。呢個第三代咧係因為多謝呢個嘅 Covid 有好有唔好啦，係咪先？因為點解咧？因為 Covid 咧就造成一個情況咧，一班人醫生係信藥廠，另外一班醫生唔信藥廠，而有啲都唔信政府添。所以咧，咁我哋企邊邊咧？今日我唔係講緊呢樣嘢，不過我咧就想同你分析，響 Australia 真係有咁嘅情況發生。嗰陣時咧，你打咗針有問題咧，你可以去投訴，政府仲俾錢你添，你賠償。所以賠咗3200萬咧，佢就停咗啦，唔敢做啦。所以變咗咧，新加坡爭一啲跟咗 Australia 嚟做呢樣嘢。所以你睇呢個係 Mayo Clinic，就係講緊 Covid 嘅 symptom 係乜嘢？講緊我哋嘅身體入邊咧，就係有我抵抗力啦，會影響到啦。我哋嘅 virus 有可能仲係響我哋身體入邊啦。我哋嘅腸胃咧，亦都會有影響到，同埋我哋嘅血管亦都係有硬化，同埋血管唔係行得幾好。我哋嘅神經線亦都有啲問題。呢個神經線影響到我哋嘅情緒啦，我哋嘅瞓覺瞓得唔係好深啦，同埋有啲中到 Parkinson 啦、Alzheimer 啦，都好多嘢發生。咁喺報紙上咧，我亦都可以睇到呢兩間公司 Moderna 同埋 Pfizer 嘅股票大跌，一路跌到依家17000個 court case 喺美國都未處理完。所以我哋個個都打過針嘅，大部分係咪？所以我哋嘅身體嘅反應係乜嘢，我哋唔知。所以不過咧，我哋所知道咧，Mayo Clinic講，你睇呢個嘅 side effect，頭痛啊，冷出冷汗啊，身興啊，又去成骨痛啊、腰痛啊，呢啲嘢全部可以好似係一個普通嘅問題。不過問題就係咧。點知道係 Covid 唔係 Covid 咧？我哋真係講唔出，所以變咗今日我哋要多了解每一個人嘅情況，打咗 Covid 係乜嘢發生喺我哋嘅身體，我哋真係唔知。所以咧，今日我俾你睇呢個 Mayo Clinic 咧，就係講緊1/3嘅人咧，亦會有呢啲咁嘅唔係幾好嘅問題，身體上面。心臟嘅問題啦，情緒嘅問題啦，瞓覺唔係幾好啦，我哋嘅血管啊好比較結啊，我哋嘅血啊，跟住呢度痛嗰度痛，糖尿病呢啲全部係普通嘅問題，係老人家老咗啦嘅問題會發生嘅。咁樣係唔係關於到 Covid？我哋唔知。不過今日咧，我可以講藥房就出咗呢個嘅宣佈，就係講緊我哋嘅將來嘅藥會出嚟咧，就會用到呢個 mRNA。關於到 mRNA，我哋要首先講下 mRNA 係咪有兩種？因為我哋嘅身體每一個細胞入邊咧都有 mRNA 嘅，存在。呢個就係造成你同我嘅。我哋嘅腎、我哋嘅肝係點樣嚟嘅？係靠呢度嘅做出嚟嘅。呢個就係嗰個身體嘅 blueprint。不過咧，藥廠咧做出 mRNA 就係呢個係 synthetic，即係唔係天然嘅，係做出嚟。所以呢個響打 COVID 嘅時間咧，就係用咗呢樣嘢啦。咁啊入咗我哋嘅身體，
咁呢個係叫做 programmable vaccine，呢個唔係天然嘅，呢個係人造出嚟嘅。所以咧，今日咧咁多人投訴咧，響美國啊政府啊，佢哋有兩幫人唔睇唔，佢哋唔信，因為咧投訴咯，所以變咗呢個 mRNA 今日咧過咗幾年啦，咁呢兩個人就係負責創出呢個 mRNA，就攞到2023年嘅諾貝獎。所以咧，我哋要知道一樣嘢，點解 mRNA 嚟用到響呢度咧？因為佢嘅筆數，佢嘅數量好細，因為佢嘅 nano 係好細，細到60到100個 nano 納米，嗬。咁如果好細咧，少過1就可以入到細胞，所以好多嗰啲保健品咧係大過100，所以變咗你聽過醫生講乜嘢咧？食保健品啊，係好貴嘅urine。expensive urine， 所以變咗好多係大部分係300以上，所以3倍大過呢個。咁依家目前嗰個 mRNA 響 Covid 嘅就大約用緊響100個 nanometer 嘅單位。咁一陣我俾一個解釋分別係乜嘢。咁依家全部藥材咧，藥廠就係講緊將來嘅藥，糖尿病嘅藥、心臟病嘅藥，全部就嚟會要用到呢個 mRNA，因為呢個係 synthetic mRNA 嚟加上入邊。咁樣有乜嘢後果好一係唔好？坦白講我都唔知。不過我哋自己用我哋嘅智慧去讀啦，因為有宣佈㗎嘛。咁好一係唔好，梗有兩幫人咧會出嚟講嘅。所以將來嘅嗰個方向係乜嘢？關於到健康嘅單位，有一間公司係叫做 Future Vita。呢個 Future 有咩分別咧？因為我睇過好多好好，因為喺市場太多好公司，不過咧冇好多公司可以知道最尾未開始呢個公司，佢哋已經知道個 end before they start 嘅。所以點解講呢個公司真係有嗰個智慧，同埋有嗰個可以睇到好遠啊！咁呢個公司其實咧係新加坡總公司。呢個公司有代表公司有3個好重要嘅人，一個就係American Born Chinese 姓傅嘅 Mr. Fu， 佢係 American Born Chinese， 佢亦都係一個馬斯克 Elon Musk 嘅朋友，亦都係李嘉誠嘅朋友。咁佢係做到好成功，咁今日佢咧就開咗呢個公司。咁佢嘅拍檔仲邊個咧？係一個中國好出名嘅老師，係叫做徐鶴寧，中文叫做徐鶴寧，廣東話我唔識點講。咁第3個就係我哋嘅博士，我哋嘅 Chief Scientific Officer，CSO 就係叫做 Dr. Prakash。咁總公司係響新加坡，廠咧就係響加拿大，100%嘅呢個產品係響加拿大做出嚟，唔係呢度做嗰度做嗰度，另外一個地方係一個地方做成呢個出嚟，就係呢個嘅技術。呢個技術係乜嘢？係叫做 microRNA， 2024年嘅諾貝爾獎。所以呢個博士 Prakash 係加拿大好出名嘅博士，亦都係加拿大政府請佢嚟做好多研究嘅，亦都佢有咁嘅好出名到咧，好多嗰啲諾貝爾獎都嚟同佢合作。好似呢個嘅台隔離嘅，就係又係其中之一嘅諾貝爾獎2006嘅。咁仲有好多嘅大公司都計入嚟呢度合作。點解呢啲咁嘅大公司同埋咁嘅咁高嘅乜嘢
Nobel laureate 係嘛？諾貝爾獎會入嚟參觀，同呢個 Dr. Prakash 同埋呢個新公司一齊咧，就因為個將來，所以喺個公司嘅名叫做 Future Vita，Vitality 就係健康啦，係嘛？所以變咗佢咧，就甚至乎佢係邊個咧？亦都係嗰個 Director of Artificial Cell。Director Artificial Cell 咧，你可以睇到呢個 Artificial Cell 就係 artificial 嘅嗰個 cell 係咪先？咁佢要有好多經驗關於到呢個細胞。咁第二樣嘢就係咧，咁第三代啦，第三代就係咩？你睇呢三個細胞，你估邊個細胞我哋係最好嘅？當然係第三代啦，係咪先？咁光啊，係嘛？所以咧，好啦，咁我哋依家要了解，如果呢個產品我哋所食嘅3分鐘入咗我哋嘅血，15分鐘就我哋嘅人次上嚟，30分鐘入到我哋嘅細胞，造成我哋嘅氧氣可以提高響30分鐘。咁如果你今日係一個正常嘅人咧，你一食咗我哋呢個嘅產品咧，30分鐘入邊你就會感覺到啦，你嘅 energy。咁如果我哋有問題嘅人咧，食咗落去咧，當然又有咩反應？每一個人嘅反應係唔一樣。好似我咁啦，我食緊呢個頭一日我食咧，我瞓直落14個鐘頭，我係好健康嘅人，我亦都可以一食咗落去瞓，我就瞓到天光14個鐘頭，哇！所以呢個第三代就係處理乜嘢咧？就係處理緊我哋嘅下邊呢橛。頭先嗰兩代咧就係處理上邊一橛，依家係處理緊下邊一橛，就係我哋嘅根。所以呢個2024年嘅，仲有邊個嚟參觀響我哋呢個嘅公司咧？就係呢個瑞士瑞士Anti-Aging Research， 佢就係用緊呢個嘅技術。2023年其實呢個技術咧唔係新㗎，因為 microRNA 同 mRNA 咧係響我哋嘅細胞存在嘅。所以我哋唔好誤會我哋唔係用緊一個 microRNA 嚟放入我哋嘅身上，我哋要了解我哋嘅身上嘅細胞入邊咧都有咗 microRNA 噶啦，同埋 mRNA。所以呢個好重要嘅宣佈，我哋要真正了解邊個講我愛後生，就要了解呢個 microRNA 啦。所以點解呢個咁重要咧？可以攞到2024年嘅會獎咧，就係因為 microRNA 真係嗱，呢個就係分析啦。呢個三樣嘢你要知道就係咧，你講到第三代嘅，第三代係講乜嘢咧？唔係講我骨痛啊，我血壓高啊，嗰啲係嗰棵樹咧上邊嘅問題。下邊一橛咧就係個根嘅問題，就係講到3個好重要嘅嘢，就係睇到嗰個字 genes、stem cell， 我哋嘅肝細胞，同埋我哋嘅第三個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嘅 DNA。所以我講多次我哋呢個3個係好重要嘅，就係造成你同我就係 gene、stem cell 同埋 DNA 呢3樣嘢。咁喺市場頭一代同第二代咧，你有睇到市場講佢嘅產品可以處理呢3樣嘢冇？未聽過係咪？50年入邊未聽過，直到2023年，我哋先至攞到嗰個諾貝爾獎。2023年嘅咁樣咧，舊年咧就係2024年，就係呢個仲更加先進。點解先進？一陣我就分析。咁你睇到呢度我所講嘅 gene 係乜嘢？就係你嘅 software，佢嘅 computer， 你嘅 software。咁你嘅 stem cell 肝細胞咧，就係你嘅 hardware， 要做乜嘢做乜嘢，點樣嚟處理，就係你嘅好重要嘅嘢。
咁啊，如果你嘅嗰個 software 有問題，咁你嘅 DNA 就開始壞啦。一壞咧，你嘅肝細胞就會神經問題啦。咁如果呢啲問題開始咧，我哋嘅細胞咪好快老咯。如果老唔緊要，老仲有病啊，呢個就係大問題啊，係咪先？咁邊個響呢度咧？我哋愛講，真係我哋愛後生到老，係咪先？啊，如果我哋今日係90歲，不過好似你咁嘅情緒，你咁嘅年齡，仲係咁後生，咁90歲都 OK 啊，係咪先？咁所以咧，如果細胞可以自己恢復自己，呢個就係第三代嘅目標。咁呢個公司咧就係針對呢個嘅單位啦，所以咧同其他嘅保健品頭一代、頭二代好容易分析嘅。你睇嗰個公司所寫嘅嘢係講乜嘢，咁你就知道。如果講到 microRNA 冇講到咧，佢係屬於頭一代、第二代。咁好簡單，你睇晒全香港嘅市場。全香港嘅技術關於到保健品，未聽到公司有呢個咁嘅技術，已經關於到我哋細胞。咁 microRNA 唔係synthetic 做出嚟，係我哋嘅保健品，我哋所食咗落去咧，點樣可以影響到我哋嘅 microRNA 嚟健康？呢個就係好重要嘅嘢啦。所以我哋嘅新加坡大學 NTU 都講呢個 microRNA 係細，不過好勁啊！所以咧，點勁到邊度咧？嗰啲人依家研究緊就係點樣可以處理嗰啲人中癌症 cancer，點樣可以恢復？咁有啲未中嘅咧，點樣可以唔俾佢中？即係話唔俾佢化驗啊！因為化驗咧係影響到好多病，好多病痛就係關於到化驗。我哋嘅 stress level 情緒唔好都係呢個問題，化驗嘅問題。所以咧，藥廠就用呢個技術嚟醫病，呢個係佢哋嘅方向。我哋冇話好講，係佢哋嘅選擇。不過我哋呢個 microRNA 咧係20啫，1/3仲細過 mRNA，所以咧，如果我哋可以影響到呢個嘅細胞咁細，即係話我哋嘅產品可以細到咧，可以去到嗰度，俾佢呢個原樣用，咁係我哋嘅身體係咪有機會可以恢復咧？可以變年輕咧？所以咧，今日呢個頭一間公司，我而家俾你睇呢，點解我嘅公司有咁嘅能力可以咁樣講？因為我哋自己本身有2個專利，一個就係我哋公司係講到我哋嘅納米細到邊度咧？係2.0。咁你睇 microRNA 係20，我哋係1/10，仲細過20。我哋有咁嘅能力去做。所以我哋有咁嘅資格嚟講呢樣嘢，所以好多保健品咧就講我嘅產品好好，有咁嘅嘢入邊。不過咧，如果你嘅納米係夠大嘅，咁我點入到細胞咧？咁紅血球咧就係1000，virus 係90，1/10。咁如果原樣係大過100，咁點可以殺呢個微菌咧？點可以殺呢個 virus 咧？所以咧，藥廠就造成呢個 product 出嚟，60到100先至可以入到去殺呢個 virus。咁呢個就係將來嘅保健品，將來嘅藥都係要響呢個單位噶啦。所以咧，好多嘅產品咧，你會睇到佢慢慢消失噶啦。因為點解咧？你同我成日都上網可以睇到，可以學，所以咧
真金不怕紅爐火，係咪先？所以咧，呢個產品人哋可以講到乜嘢乜嘢乜水乜嘢，不過咧講到呢個產品啊，爭呢樣嘢爭嗰樣嘢，我問翻你啦，你食一個雞飯，你食一個鴨飯，好健康咩？入邊用乜嘢嚟炒㗎？咁我哋可以食嗰樣嘢，我哋唔吟沉喎。咁依家食到保健品咧，睇個保健品，哇！呢樣嘢好似有呢啲唔係幾對路喎。咁樣我哋講到咁細節嘅嘢係咪？不過大局嘅嘢咧，我哋日日所食嘅嘢，我哋又唔吟沉喎。我哋就係講，哇！呢個好食，好食，好食。所以我哋要今日，我哋要真係要放其他，放嗰啲嘢一邊，你真真去了解我哋你同我係因為愛食一個好好嘅保健品。咁個好好嘅保健品咧，可以做到乜？首先，第一可以吸收，唔係保健品淨係好，可以吸收入到你嘅細胞嘅細胞。咁好啦，我俾你一個比較，呢個係我嘅公司嘅產品，叫做 NanoDoc。你可以 check GPT 去查，你講我哋公司好好噶。所以咧，如果左邊咧呢個產品係普通嘅產品，大過100個納米咧，你會睇到佢嘅油咧就會黐住響嗰個杯嗰度。呢個係 Styrofoam，咁佢可以攝入去㗎。咁呢個同你嘅血管咧黃色嘅一模一樣。所以咧食錯保健品會影響到我哋嘅血管㗎。咁如果你食我嘅產品咧，你睇點解唔會有咧？因為你睇呢個杯冇嗰個黑圈喺呢度嘅積字，因為點解咧？呢個係30納米，係細過 mRNA，仲細過呢個嘅同呢個 micro RNA 有得比。所以咧，我哋嘅產品可以去到入去嗰度。咁今日我嘅分享係乜嘢？就要你了解吸收係一個好重要嘅終點。咁如果你保健品，如果有咩公司將來問你咧，你嘅保健品，哇！我講得好好好好，講到乜嘢乜嘢乜嘢，咁你問佢，你問翻公司，你嘅納米入去細胞係幾大嘅？如果超過100以上，真係唔可以諗啦。OK，咁呢樣嘢就係唔係講緊針對咩公司，我哋講緊吸收嘅能力，可唔可以入到細胞，入到我哋嘅細胞，入到我哋嘅血管，唔會造成呢個阻塞響呢度，血管阻塞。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新加坡大學啦，講緊我哋呢個 microRNA 嘅重要嘅終點。咁好啦，翻轉頭我哋嘅3.0嘅第三代就係要健康，我哋要處理我哋嘅根。咁所以咧，我俾你睇緊呢個第一嘅證明書，就係瑞士呢啲名牌響呢度，個個都使到唔少錢嚟賣呢啲，因為愛靚啊嘛，係咪？皮膚愛靚啊嘛，所以咧個個唔知道邊個公司係響呢啲名牌嘅背景嚟扶佢哋嘅，就係呢個瑞士公司。咁瑞士公司咧係有乜嘢咧？呢個係頭一個證明書俾你睇。咁響全個市場啦，揾唔到一間公司咧可以俾你睇呢個瑞士蘋果嘅乾細胞。你食咗我哋嘅產品入去咧，就係有呢樣嘢喺入邊啦。所以呢個就係一個頭一個證明書，上邊你睇下14日、21日、28日，細胞乾細胞年輕嘅可以自己恢復自己嘅細胞。不過我哋大人細胞就唔可以生啦，零。咁好多就走去好多國家打乾細胞入去 injection 入去。咁你要手知道你嘅乾細胞係有幾多啫？咁如果今日你係20歲，就係有100%乾細胞；如果你係40歲，你就剩翻50%；如果你係60到70歲，剩翻10到15%乾細胞。
咁你淨係80歲咧，就係唔超過5%。咁你睇下我哋個個嘅阿爺啊，有超過80歲嘅，佢嘅肝細胞係唔超過5%。咁樣點樣可以有一個健康嘅身體咧？係老人家可以到老，不過咧佢嘅身體係咪好似你同我咁嘅身體依家咧？唔係啊嘛，所以咧可以老，不過唔係健康。我哋愛健康夾老夾健康，我哋先至有嗰個心愛長命。如果唔係咧，哎呀，早都死翻，死快啲啦，係咪先？所以咧，如果今日我哋有一個公司可以食一個產品保健品，我睇大部分我哋嘅朋友喺呢度咧，都係食緊保健品嘅。所以咧，如果你食緊保健品嘅，不如食一個保健品有咁嘅功能，可以幫你同一個年輕嘅肝細胞一模一樣，響2個月、3個月入邊 OK 冇？所以咧，呢個就係瑞士嘅肝細呢個蘋果嘅肝細胞，蘋果嘅棵樹300年嘅棵樹，所以剩翻大約20棵，不過佢已經記入咗佢嘅 DNA，所以今日咧，你同我可以能夠食呢個產品，你呢個產品公司咧係英國王啊都用緊噶呢個公司，佢哋使幾多錢先得到呢個嘅成績？咁今日你同我有咁嘅成分，咁嘅點講啊嘅 privilege，可以用到見識到呢個公司，多謝你嘅朋友介紹你呢個公司，今日你有機會喺呢個上網嚟知道全香港淨係呢個公司可以俾你睇到呢個證明書。咁如果你係醫生，你係博士，咁你要睇呢個證據啦。呢個就係用咗2個月，你嘅皮膚有好多問題。不過咧，食咗我哋嘅呢個產品咧，就大部分就處理開啦，變咗年輕。對醫生、對研究家，呢個就係最高嘅境界，就係 double blind study。45歲以上食咗我哋嘅呢個產品，有3個月後你可以用血去抽嚟睇你嘅 telomere 可唔可以長，所以咧唔會壞。咁如果用到呢個嘅貝獎2024年嘅諾貝爾獎，咁可以俾你睇到咁嘅證明，咁可以講得全香港、全新加坡，我揾唔到一間公司。你有你可以同我講，可以俾我睇。不過咧，我未睇到一間公司有咁樣嘅專利、咁樣嘅證明書嚟俾我哋睇。咁我呢個係點解？為乜嘢咧？係為一個字，兩個字叫做安全、安全感。咁你俾你嘅家人食，你嘅愛人食，你都愛知道你所俾嘅係真料㗎，係咪？所以咧，我哋要好感激你嘅上線介紹俾你。我相信你介紹俾你嗰陣時，我哋仲係咁樣，唔知道真係假嘅，係咪先？所以咧，今日你可以唔信，你可以用時間，時間可以證明一切，係咪先？咁樣響 BBC 亦都講到呢個嘅公司嘅技術，所以咧今日仲有一個諾貝爾獎，2017年嘅，就係講乜嘢咧？你24個小時入邊咧，日夜你嘅身體需要嘅嘢，保健品係唔一樣嘅。不過我哋咁多年響呢個單位直銷嘅市場，同埋咧保健品嘅公司，亦都係西醫嘅公司。除咗中醫，佢哋了解呢個鐘點24小時，7點朝頭早，有啲人係血壓高，有啲係7點下晝就血壓高，
點解有咁嘅情況？係因為呢個24小時入邊發生噶嘛，所以變咗今日我哋可以能夠揾到一個公司響呢個2017年嘅技術加埋響入邊呢個公司，即係話呢個24小時入邊咧，你睇你嘅幹細胞 DNA 幾時恢復㗎？係響2點朝頭早。咁有啲人咧，小朋友就3點、4點、5點、6點起身嚟屙尿，男女都係咁樣一樣，就因為化驗。咁樣好啦，6點、7點、8點、9點係我哋嘅起身可以跳起嚟嘅，響床跳起嚟嘅。有幾多個係咁樣咧？有啲係慢慢起身，起唔到身啊，因為咧冇陽氣。咁樣唔應該冇陽氣嘅喎，我哋應該好似個老虎咁樣啊，一早起身就可以跳上嚟嘅。咁我哋嘅保健品應該係幾時食嘅咧？係響朝頭早食，食飽食。咁到1點晏晝就係我哋嘅幹細胞開始回復。咁樣到3點、4點、5點、6點、7點係咩事發生咧？我哋嘅血好熱，就因為點解我哋嘅細胞死咗嘅，係響你嘅血就係響3點、4點、5點、6點、7點嘅時間排出嚟。點解咧？全部去晒我哋嘅大腸、細腸嚟要屙出嚟嘅。所以響呢個7點嘅下晝單位咧，如果你咁結，咁唔怪得你嘅血壓高就高啦，糖分又高啦，膽固醇又高啦。咁你3點嘅單位好多係做乜嘢咧？食蛋糕、飲咖啡，哇，仲比我哋嘅血管啊，仲更加結啊！咁你點樣清咧？食肉咯喎，所以咧，如果你睇呢個24小時入邊咧，每1-2個鐘，佢嘅身體嘅反應應該做緊乜嘢？我哋要先了解。如果我哋唔了解，點樣可以照顧我哋嘅身體咧？所以今日咧咁簡單，呢個公司做成2罐，2粒朝頭早，2粒夜晚。咁我首先同你講，如果你係唔知道反應係點樣嘅，咁我勸你首先1粒食早餐，仲有1粒食晚餐，食咗食，咁你唔會同藥沖分開1個鐘頭最少，咁簡單啫。咁變咗咧 ，OK，多2-3日，你就可以增加到2粒、2粒。咁呢一個係正常嘅方向，安全嘅方向去做啦。咁呢個產品嚟做乜？就係幫你24小時做成我所講嘅嘢。咁好多保健品都唔知，咁好多用者嘅都唔知24小時入邊咧，你其實係要做身體做緊乜嘢，我哋都唔知。咁樣點樣可以補償我哋嘅身體咧？照顧我哋嘅身體咧？所以變咗今日，我好喜歡你哋個個喺呢度俾我呢個時間嚟分析，因為我知道我係長氣少少，不過咧我唔知幾時我會見到你，所以我甘願響呢個機會一次講盡。咁你大約了解咗呢個嘅諾貝爾獎 George Smoot，又係我哋嘅公司其中之一嘅會長。咁去咧就4月份嚟咗新加坡，亦都係解釋咗我哋嘅產品點解咁重要，因為佢係發明嗰個係咩 Big Bang 啊，因為呢個咧好重要，因為對於我哋嘅24小時入邊咧會有影響嘅。所以點解你去咗一個第二個國家，你覺得到好攰咧？係因為呢個24小時入邊，我哋嘅身體情緒改變。所以再落去啦，2016年嘅諾貝爾獎，我哋聽過，我哋唔食嘢168 16個鐘頭唔食嘢飲水啫，飲咖啡冇糖嘅都得，咁跟住8個鐘頭任你食，咁嘅目標係乜嘢咧？可以排嗰啲毒出嚟。咁今日講緊排毒出嚟咧，就係呢個醫生 Dr. Utsumi 日本醫生發明呢樣嘢，2016年啦。不過咧，今日我介紹你一個人，佢又叫做馬斯克 Elon Musk。
佢嘅公司送咗呢個公司買起嚟俾佢嘅媽媽 Meyer Mas。咁呢個2016嘅就係講緊點樣排毒，全身排毒。咁呢個馬斯克嘅公司係乜嘢咧？就係排毒響你嘅細胞嘅細胞，就係叫做你嘅 mitochondria。點解有啲人冇陽氣咧？就係因為個細胞壞咗，太多毒響入邊排唔到出嚟。尤其是嗰啲人有嗰啲 uric acid， 嗱，呢個中文字可以俾你分享睇。如果邊個有1、2、3、4、5、6嘅問題咧，咁你需要呢個產品啦。所以今日呢個公司咁大個公司，馬斯克公司點解佢肯借去呢個嘅產品入嚟，你計入呢個公司咧？仲係有證據㗎，喺度冇2019年提起你嘅抵抗力、你嘅知識、memory 係嘛？稍等下，因為我唔識睇中文㗎。45%係可以俾我哋腦得健康，45.4%係響 pomegranate 呢個fruit 嚟嘅。咁好啦，記憶唔好咧，你食咗呢個就會進步。呢個係有證明書講噶，唔係我講噶。Okay? 所以咧，你喺每一個保健品，亦都可以講到，可以幫到乜嘢？呢個馬斯克嘅公司，佢嘅產品 Urolithin A， 我哋需要噶，成個24小時入邊噶，所以我成個紅嘅 box 就俾你睇，呢個係好重要，亦都好重要就係佢嘅 quality 幾多成分，所以你喺市場咧，亦都可以買到呢個牌子 Urolithin A， 不過係15到25%啫，佢嘅 concentration。所以唔係淨止我哋有嗰個用到嗰個 micro RNA 嘅技術，亦都係每一個產品都係有名牌，同埋一個公司有證明書。咁呢度咧係講乜嘢咧？食咗 Urolithin A 咧，可以提起我哋嘅抵抗力，同埋殺為嗰個 cancer cell。NK 就係叫做 natural killer。所以再落去，我哋嘅紅血球、我哋嘅白血球、我哋嘅 platelet 都係有每一日死同埋新嘅入嚟。咁你聽日嘅細胞係會見差過我哋嘅今日，所以咧我哋會老咯。所以如果聽日嘅細胞健康過今日嘅咧，你同我就會越嚟越後生啦。所以咧。我知道喺呢度有好多嘅營銷，好多嘅即係好出名嘅上台講嘅，所以咧我講得唔係幾正，好，我道歉先啊。所以變咗你睇呢啲人咧，個個都需要嘅咁呢個咧好重要啦。你睇埋啊，公司講乜嘢咧？你食咗呢個產品，點解每個人要買1日？即係話其實咧係99日，3個月食。3罐66粒，一個 bottle 入邊。咁頭14日咩嘢會發生？就係你嘅 NAD 會提起，呢個就係李嘉誠嘅公司去投資入去嘅，就係係 salary 做出嚟嘅，咁樣咧15日到30日，所以我喺頭14日。我咧，我咪同你講，頭一日我食咗落去14個鐘頭瞓覺，幾開心啊！起身，哇，成個老虎咁樣啊！所以咧，15到30日咩事發生咧？你就會變年輕。所以咧，你臨食影相前邊、左邊、右邊、上邊，同埋你嘅脷邊度咁樣嚟影相。咁呢個脷係乜嘢？後邊咧就係睇緊你嘅血管行得好唔好。如果唔好咧，就會黑嘅；如果係好咧，就會清嘅。所以咧，呢個唔使我哋口講，亦都係證明自己啊。跟住31日到60日咧，我哋嘅細胞、我哋嘅 muscle、VO2 max 就係我哋嘅 muscle 就會增加。呢個老人家就有呢個問題，記憶會進步，coordination
我哋嘅壓力亦都會減少。如果我哋可以做到呢幾樣嘢咧，喺呢個60日入邊咧，咁60日開始到100日咧，你真係會見到你自己年輕，同埋咧你嘅 telomere 就會減少咗30%。咁就證明咩嘢咧？後生咗咯。咁你可以抽血嚟證明㗎。所以咧今日咁簡單嘅產品，兩粒朝頭早，兩粒晚搞掂。如果真係要比較啊，最少有17罐唔同樣嘅嘢加埋起嚟，先至同佢拼呢個兩個 bottle。咁今日好多人好懶惰噶嘛，係咪先？我唔知你啦吓，我都會忘記嘅。不過今日咧，我食呢個產品啊，我唔曉忘記喎，因為我越食越記憶越好。兩粒朝頭早，兩粒晚搞掂。一時就係9點食，我一時係7點食，一時我10點食。總之朝頭早食兩粒就得噶啦。咁夜晚咧，你忘記開咗，總之你記到就食咯。所以如果你有咁嘅好嘅食法，呢個係加拿大100%加拿大做嘅。咁呢個保健品有咁多種嘅其他嘅嘢。頭先我講咗2個好重要嘅瑞士、蘋果、金絲包，呢個唔係人嘅，又唔係動物嘅。呢個成個 product 冇 animal 嘅嘢，全部食。如果係食齋嘅，就歡迎你啦，你就可以食。如果係馬來人咧，Muslim，你就亦都可以食，因為有哈拉。咁所以咧，呢啲全部嘅料入邊咧，講唔完嘅。不過咧，呢樣嘢公司已經寫開咗，所以咧我唔需要再分析太多嚟講響呢度。不過一樣嘢好重要，好多人記憶唔好，神經線咁食個 NMN 都唔夠長黐，咁咩問題咧？因為佢冇嗰個 PQQ ，Pyrrolquinoline 就呢個 PQQ 就係幫你嘅做出新嘅細胞喎，你嘅 engine 喎。如果 engine 死咗唔怕，食 PQQ 就會回復你嘅多啲嘅 mitochondria。咁好啦，如果可以做到一樣嘢咧，你嘅神經線同你嘅腦可以接觸，咁同你嘅心臟接觸，同你嘅骨、同你嘅筋、同你嘅 muscle 接觸，咁結果係乜嘢咧？後生咯。所以咧，早晨、晚晨，咁幫到乜嘢咧？我哋瞓覺，好似我同你講14個鐘頭。有啲人咧食咗就會好似我咁樣嘅，有啲人咧食咗就幾個鐘頭啫，4、5個鐘。不過喺起身嗰陣時咧，哇咁精神嘅，呢個就好重要啦，係咪先？所以咧，你睇呢啲全部嘅資料入邊有咩嘢響入邊呢度，同埋我哋嘅大腸、細腸，我哋都需要照顧噶。所以咧，呢個公司亦都有放我哋嘅好重要嘅嘢。咁依家我就係俾你睇呢個公司有咩產品入邊，呢個就係李嘉誠嘅投資嘅公司。咁呢個就係 NMN 啦，係咪先 NAD 啦？加起嚟就要響朝頭早就會有呢樣嘢。咁你每一日食，咁呢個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嘅 PQQ 嚇。咁呢個就係有好多專利，就證明如果人有呢個問題咧，佢必須要食呢個 product。咁樣再落去 ATP 點樣可以提起我哋嘅雌？所以我哋需要3樣嘢，其實 NMN、PQQ 同埋 CQ10 先至真真正正可以提起我哋嘅陽氣。所以淨係 NMN 係唔夠嘅，PQQ 係唔夠嘅，你要加埋 CQ10。所以咧，你加埋呢幾樣嘢，同埋照顧你嘅腸胃。咁我哋嘅博士咧，就係佢嘅公司同埋佢嘅研究嘅地方，就係處理呢樣嘢。呢個係咩啊？我哋嘅血好熱，我哋可以幫你清咗佢咯，就係呢樣嘢咯，帶走嗰啲死嘅細胞。咁樣 cancer 響 lung 都有證據咁樣。
呢個就係個 quality 啦。咁呢個就係腸胃，佢啱啱俾一個大公司收購，就係喺我哋嘅大腸細腸照顧嗰度。咁呢個咧可以存在喺我哋嘅大腸細腸入邊咧，住響入邊好耐嘅，所以唔係嗰啲普通嘅 probiotic，呢個係唔同樣嘅單位嚟嘅。所以咧，佢有好多專利。2004年做咗600個 study，所以你有時間可以過目。OK，所以呢個腸胃要後生，因為我哋食咗咁多唔好嘅嘢，好食未必好，所以入咗我哋嘅腸胃咧，我哋真正正要排出嚟。所以咧，呢個公司用到幾樣嘢加埋起嚟咧，嚟做呢個工作，嚟幫我哋嘅腸胃健康。如果健康，我哋嘅immune system 抵抗力就會增加啦。所以呢啲全部你所睇嘅三高啊問題啊、血糖啊問題都可以解決。同埋呢個係另外一個好重要，叫做 BC99。因為 BC99可以住響你入邊嘅腸胃咧，幾個禮拜、幾個月都得㗎，唔係一日兩日㗎。所以咧，佢可以存在響呢度。咁你食咗100日入邊咧，每一日有咩問題落到嚟，佢都可以幫你處理。呢個係好重要。所以咧，呢個係響 volcano 嘅 ash 所得到嘅。咁我差唔多就嚟講完啦。所以咧，你睇呢個嘅係幫我哋嘅細胞爆料，我哋嘅細胞 DNA 咁樣。你睇咁簡單嘅產品，淨係2粒，朝頭早2粒，夜晚我講到一大堆嘢咗，而家係咪先？所以我哋嘅情緒，我哋嘅瞓覺、睡眠好好，呢個係一個真嘅重要嘅終點。所以如果我哋可以9點10點，因為我講完咗一陣，你就可以瞓覺啦，最好嘅時間瞓。所以咧，我哋可以保存住我哋嘅 DNA，就係響2點朝頭早。咁如果我哋真係食到100日，我就好喜歡睇到你咧越嚟越年輕。所以咧，我希望今日你睇到我所講嘅分析，仲有一啲如果唔係幾清楚，你可以先問你嘅上先，咁樣響1年入邊咧，要再咁樣食落去咧，就98%我哋嘅細胞就會變成一個年輕健康嘅人。咁重點。好健，我哋安全唔安全需要係咪？因為呢個公司係響新加坡，咁全部嘅資料、公司嘅名好清楚睇到呢度嘅，寫晒俾你睇嘅。所以如果香港開咗公司咧，你亦都會睇到公司老闆係邊個，公司係邊個，執照係乜嘢，全部都有嗰個牌子，所以你唔使擔心。因為新加坡已經俾你睇呢個嘅標準，俾你一個標準嚟睇。公司嘅方向做嘅係會點樣？佢唔會洩漏任何嘢，因為呢個公司愛用咗5年嘅時間嚟攞成呢啲咁嘅哈拉響瑞士、瑞士攞出嚟嘅，呢個好重要，證明乜嘢咧？你嘅料全世界攞嚟嘅係安全，呢個係 supply chain。咁呢個係我哋嘅 HS 新加坡政府，你睇落去公司老闆嘅名。全部響晒呢度，咁呢個公司係總公司響新加坡，咁5月份先至攞到批准，咁呢個公司係咪好先進啊？好新啊？咁好多嗰啲大公司嘅外國嚟到咧，一嚟到香港嚟到新加坡講呢啲係我哋嘅001，咁其實咩001咧？講我哋係 leader，呢個公司就係真 leader 啦，你哋。因為新加坡啱啱開冇幾耐，跟住落嚟就係香港開啦。咁你係咪仲有100萬人嘅人咧？冇啊！你係頭一批啊！全世界係頭一批。你唔係愛001一個國家，你愛響001響個公司嘅單位。咁如果你今日真係可以睇到呢個嘅機會，我哋健康同埋公司嘅機會，呢個最新嘅。攞到嘅執照就係 vegetarian。咁如果嗰啲食齋嘅，你唔使驚，呢個證明開2025年嘅最新批准咗啦。咁呢個就係專利，
如果人哋講我哋嘅產品安唔安全咧？SGS 係全世界可以接受我哋嘅face mask，我哋嘅 stem cell 嘅 essence，我哋嘅 cell renewal 同埋 cell repair。呢個就係3張喺呢度入咗俾新加坡政府證明，香港政府亦都會收到呢樣嘢，所以會知道咧，唔可以講到呢個冒險啊，嗰個冒險唔會有呢個問題。咁第二再落去咧，美國嘅專利 FDA 嘅註冊2020年㗎，5年前咗啦，呢個攞咗，所以咧明年開美國市場，羅省開公司喺嗰度，所以加拿大又會歸咗開，咁樣呢個全世界發展，咁你同我嘅將來唔淨止健康機會嘅生意嘅發展就會好大好大嘅機會，尤其是全中國有咁嘅機會。咁呢個公司唔淨止靠自己嘅實力，有第三者就係同我哋配合，看護呢個公司嘅專利，咁用好多技術嚟證明我哋嘅保健品係安全。所以咧有咁嘅實力響呢個公司嘅背景，唔怪得我哋今日真係有機會嚟做年輕人。咁你睇呢個公司嘅產品，冇講到可以提低我哋嘅血壓高啊啲，不過我可以俾你睇，如果你嘅 gene、你嘅 stem cell、你嘅 DNA 可以進步，咁你睇中膠嘅人都可以進步，中 thyroid 大頸包亦都會進步。你睇嗱，呢個就我所講嘅要影相啦。你哋未開始食咧，可以影呢個相。每個月可以影一次，咁你可以睇到個進步啦。你嘅血管好唔好？咁啊，頭髮冇講頭髮可以生嘅，可以變黑啊。不過咧，如果你年輕，乜嘢都變輕啦，係咪？全身啦，係咪先？咁你嘅糖分咧12到7，公司亦都冇講糖分會跌，食緊呢個保健品，又係一樣嘅保健品嚟嘅，唔係講話另外一個產品嚟食。咁呢個血壓高做到平衡，亦冇講到食另外一個產品，都係食翻一樣嘅產品，係咪先？嗰2粒朝頭早2粒夜晚。咁如果呢個產品咁簡單，可以令到我哋咧開心、情緒可以血壓高可以平衡，咁你覺得到呢個公司係咪有冇咁嘅好好嘅將來咧？所以呢個人你睇，講緊佢嘅老公食咗13日，所以變咗你睇呢個冇查到咩嘢，咁就係食啫，咁入邊都進步開。咁如果仲加上好多好多嘅證明，好多人俾佢嘅 testimonial 多到不得了啊，日日都有啊，所以呢個公司真係呢個產品可以講話㗎。所以今日咧就希望你就係我哋嘅第2個嘅 testimony，OK？所以咧，如果今日我哋有第2個機會，可以全身體回復健康，咁我哋呢個公司係咪值得爭取咧？咁 Future Vita 係講乜嘢？係 prepare the soil before planting the seed. We are about future life science, grounded in Nobel research and nanotech. 所以今日好多謝你哋俾呢個時間我嚟分享。咁喺新加坡我有呢個技術，我自己嘅公司辦公室呢個咧可以俾到100個 report， 淨係放你嘅手咁樣。另外一隻手咧，如果係中醫嘅，你可以把脈。咁你可以攞呢個報告100篇嘅報告，同埋嗰個中醫嘅把脈，可以比較睇幾準。咁我做咗4000幾人喺呢度，80幾%先準確，真係用佢嘅醫生嘅報告嚟評嘅。所以咧，如果你喺新加坡，你可以嚟我辦公室嚟做呢樣嘢。所以咧，所以今日呢個機我哋冇賣嘅，因為呢個係一個技術嚟嘅。所以咧，呢個真係
幫咗好多人，亦都知道你嘅身體需要乜嘢。咁呢個小心啊，可以睇到你嘅情緒㗎。你一同我講好開心啊，我可以睇到你入邊開唔開心。所以好多謝呢個MBS 嘅大會，9月2號、3號，我哋有一個大會，我哋希望香港亦會有好快就會有啦。咁我哋好多謝你哋嘅香港代表嚟新加坡，代表你哋全部就係兩個凌霄，你嘅凌霄就係第一，恭喜Kelly 就係全香港頭一個司同領導，同埋送到 Green Diamond。咁第二咧就係 Patrick 啦，就係上位啦。所以咧，你睇呢個證明係證明到佢哋兩位真係嚟到新加坡嚟上台嚟攞呢個獎金嘅。所以恭喜你哋兩位有嗰個眼光，可以一睇到就揸住嗰個分機會唔放。所以我希望其他可以睇到呢個機會咧，亦都可以一齊發展，一齊健康，一齊成功。OK，所以呢個就係香港嘅 office 地址，你可以影相。跟住右邊咧就係新加坡嘅office，就係 Google Midtown。咁第三個國家會開就係馬來西亞年尾。咁樣我哋每一個樓嗰個位單位入咗嗰個 office 咧，哇！可以睇晒成個地方㗎，好似香港咁樣，可以冇阻隔㗎。所以就攞到23樓嚟做呢個風水真係好。所以咧，非常多謝你哋俾嗰個機會我講，我講到邊度唔係幾清楚嘅，我先道歉，多謝。